佢嗰副計。我將隻夾啦。有聲係 energy loss 喎。冇錯啊，有 energy loss 係話，你啲方向錯晒，你錯晒，你又唔講清楚。我老細總之叫我做啲嘢，跟住咧有成日有人講，成日有佢諗嘢咯，佢成日講嗰個，我都有㗎。我講嘢做咩？冇乜聲嘅聽我。咁跟住咧估啱咧，佢就話嗱，其實咧就兩邊都得嘅。跟住咧又喺度講問題，咁但係咧估錯咗咧，會有啲咁嘅。嗰個啊，呢度有打中有聲咯，即係冇機會計啊！即係屌做錯有得屌，做啱就冇人爭。我斬晒啊！我係好一件事，公若你輸，真係 fucking disgrace 啊！好撚冇呢個，好心態崩潰啊！我都做到頹晒啊！跟住我跟住同佢講係咁話即係叫我唔好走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啦。我話我都唔知我點簽名去懟下我先。做嗰啲搞我咧，你唔知啊？我又唔記得咗啦，我一喺度我諗住講，但係我哋條筋中間穿咗個窿，其實冇講過。算啦，下次啦。誒，生個頭盔我揀個頭盔。係啊，等陣啊。我就喺戴頭盔。